OK， 2、3，個位 good， 1、2、3，得啦。唉，是但，1、2、3，好。望過嚟啊！好熱啊！車。你唔等車啊 OK， 到家姐。呢個位嘅靚。有啊。仲有狗狗。望住笑。好，笑啊！好啦，今日去咗邊啊？校長燒肉。好啦，我哋上去啦，睇下。咁我哋叫咗，我哋今日食5點到7點。我上次留爹哋食呢間。好啦，上去啦，我哋上去食嘢先。嗰個嘢俾搬咗位度。係啊。好似唔係，我哋陣間再，影。呢度咧就攀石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翻呢度係大埔嘅校長燒肉啦。咁啊，好有氣氛啦，又有啲公仔咁樣咯，我覺得都幾好嘅。入去影俾大家。酥條加啤酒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好啊，你出去攞嘢食啊！俾我啤睇啊！使啦，俾你嘅。
誒？我哋今日咧就食咗有啫喱，係啦，仲有呢個軟糖，跟住就有燒肉，係啦，跟住我有爆谷，跟住飲樂天檸檬茶，我就飲。仲有打邊爐。點啊？你評價點樣啊？ OK 咯，幾好啊！咁細佬咧？細佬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哦，佢食緊糖，咁啊幾好嘅。係啦，我覺得種類都幾多。咁同埋咧，就你想打邊爐得，或者係燒嘢食都得。咁譬如咧，同啲朋友嚟咧，唔一定要燒嘢，有去打邊爐都得，所以 OK 嘅。咁啊睇下佢攞咗啲咩翻嚟。我攞咗隻赤蝦，好大隻嘅，同埋一啲壽司同埋炸絲麻氣。幾好幾好。嗱，咁佢咧食刺身咧係要升級嘅，睇唔睇到？咁我俾張紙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咁佢食呢個咧係要有張貼紙嘅，先可以攞刺身壽司食嘅，係啦，好靚啊呢個雞翼。好啦，再影俾大家睇。我都想要。到啊！